又到星期日，今日又煲湯，先後煲過幾次嘅好正嘅湯啦，包括有呢一個清補兩田雞豬骨啦，仲有一個清熱祛濕，讀錯字嘅，之前讀瀉其實唔啱嘅，讀錯音，應該讀推字嘅。煲過一個清熱祛濕生魚豬骨湯，好正。然後咧又煲過一個咧有五子無徒嘅益氣祛濕湯，嗰次就煲雞同鮑魚，都係非常之美味。今個星期咧，阿仔考緊大考，咁考試梗係緊張㗎啦，咁所以咧就令佢要輕鬆啲嘅關係咧，咁今日咧就煲呢個養心安神湯啦。呢個養心安神湯咧，據中醫師嘅資料提供咧，就係話佢嘅功效咧係可以滋陰補血、養心安神，特別係適合咧心血虛啦、健忘啦、睡眠唔係咁好嘅人士。咁呢輪阿仔考試有壓力，咁當然瞓覺瞓得唔係咁好啦，又坐書啦，又去開嘢啦，咁所以即係睡眠一定不佳㗎啦。佢考試又驚住啲嘢唔記得啊嘛，咁啊要幫佢補補啦。咁同埋加上緊張嘅人咧，就自然會心血虛㗎啦。咁所以呢個湯應該係好啱飲。個湯睇下有啲乜嘢喎？有蘭州百合啦、寧夏老樹杞子啦、廣西老樹龍眼、鐵棍淮山、白蓮子、大棗，仲有新會陳皮。煲不好咧，咁佢啲樹就梗係好簡單啦，梗係講話煲啲呢個豬肉咁啊搞掂啦。咁但係又係好似以前幾次煲湯我都咁講啦，我唔會滿足噶嘛。咁所以咧我就煲呢一個豬肚同埋豬骨。整包藥材都可以擺落個煲度煲嘅，咁但係我就比較奄尖少少，我就用一個呢啲煲魚湯用嘅袋咧，就將一啲煲完湯之後唔食嘅嘢就袋起佢。啲藥材基本上都乾淨嘅，但係都係要揾水沖一沖啦。沖佢幾轉就得噶啦，唔使搏晒命咁洗噶。沖完之後咧，就揾一個可以擺到大約6公升水嘅湯煲，將啲藥材咧就擺落去呢一個湯煲度啦。佢嘅指示咧就係8碗水嘅，咁但係因為我都幾多食材，所以咧我就會落大約係4公升左右嘅水。慢火煲完之後都會蒸發咁啲水噶啦。要將啲藥材至少浸水半小時，差唔多啦，夠啦，啲水浸半小時先。買一嚿豬骨，另外咧就2個急凍豬肚。急凍豬肚嘅好處咧就係佢已經洗到乾乾淨淨，不過咧我就要解凍，落少少鹽，搵啲水浸一浸佢先。浸到佢完全解凍先，啲豬骨咧就揾水沖洗佢幾次，稍後都會出水啊，咁所以咧就沖一沖佢就 OK 噶啦。稍稍擎乾少少水啦，反正一陣都要再出水，都要再清理噶。豬肚咧就完全解凍咗啦，用鉸剪或者用刀啦，將個豬肚咧就切開佢，因為佢成個袋咁樣嘅，咁所以咧將佢剪開佢咧就可以變成2大塊啦。呢啲急凍豬肚咧本身已經熟咗噶啦，亦都清洗過，咁所以咧就容易啲搞。如果新鮮豬肚咧就會洗得辛苦好多噶啦。將個豬肚剪開咗之後，就變成咗2大塊啦。望到中間有一條白色嘅咧，就係成條都係啲硬骨骨嘅脂肪啊。咁
咁呢個就真係對身體冇乜益噶啦，咁所以就剪走佢啦，盡量將呢啲白色嘅膏都剪走佢。雖然就話已經係洗過啦，咁但係都係要清理下佢會穩陣啲嘅。咁我就會落少少呢一個 cornstarch 啦，即係粟粉啦，同埋鹽咧，就去捽下佢嘅。新鮮豬肚咧就仲多工程啊，又要揾醋啊，又要揾燒酒啊去捽添啊。然後就沖翻乾淨佢，稍後亦都係會再出一出水嘅。煲一鑊大滾水，將啲豬骨啦、豬肚咧放晒落去，出一出水。落幾片薑、幾條葱，再加少少紹酒。3、4片薑得噶啦，葱亦都係2、3條咁啊 OK 噶啦。紹酒就大約都係2茶羹度啦，都係大約嘅啫。然後呢，就等佢滾啦，冚蓋，滾咗啦。拎佢去沖個凍水涼。用水喉水沖返乾淨佢，沖乾淨咗之後呢，就揾呢個 kitchen paper 每一件肉抹返乾佢啦。今次呢，就抹得徹底啲啦，唔想我啲水啊。搞掂嗱，豬肚呢，你可以成塊擺落去煲，但係煲完之後你又要攤翻凍佢嚟切，比較就功夫多啲。我就煲之前就將佢切啦，切到都係可以即係方便進食嘅大細就 OK 嘅。因為佢呢啲熟嘅豬肚呢，基本上已經係煮熟咗啦嘛，所以佢就唔會再點縮噶啦。豬肚同豬骨都搞掂。啲藥材都浸咗半小時，可以開火去煮佢啦。大滾啦，咁呢個時候就可以將啲豬骨同埋啲豬肚都放晒落去。然後又係等佢大滾，冚蓋先，等佢滾。嗱，而家大滾啦，咁就可以將佢校到最細火，然後煲返2小時。2小時後睇睇啲湯水顏色好正喎。2個鐘頭呢，啲豬肚就腍晒噶啦。熄火，可以落鹽去調味啦。首先我就落咗1茶羹啦，然後試一試味。爭少少噃。咁我又再加啲鹽添啦，都要大約都係半茶羹到。口味各有不同，所以你自己試清楚，決定落幾多鹽啦。好味，正。咁正嘅湯當然即刻要滗碗嚟飲啦。滗翻嚿豬骨，
唔少得嘅就係不啲豬肚。係咪好正啊？嗱，呢個安神養心湯咧就煮好咗啦，好多材料啊，仲有啲豬骨啦、豬肚啦，啖湯非常之清甜，好好飲噶。好啦，我要飲湯啦，拜拜。